今日我哋有本會嘅牧師朱麗賢牧師為我哋證道。證道嘅題目係聖靈的殿。經文記載喺哥林多前書6章12至20節。大家可以翻開手上面嘅程序表，或者兩面嘅熒光幕都會打出嚟。哥林多前書6章12節。凡事我都可行，但不都有益處；凡事我都可行，但無論哪一件，我總不受它的轄制。食物是為肚腹，肚腹是為食物，但神要叫這兩樣都廢壞。身子不是為淫亂，乃是為主，主也是為身子。並且神已經叫主復活，也要用自己的能力叫我們復活。豈不知你們的身子是基督的肢體嗎？我可以將基督的肢體作為娼妓的肢體嗎？斷乎不可。豈不知與娼妓聯合的，便是與他成為一體嗎？因為主說，二人要成為一體。但與主聯合的，便是與主成為一靈。你們要逃避淫行，人所犯的，無論什麼罪，都在身子以外。唯有行淫的，是得罪自己的身子。豈不知你們的身子就是聖靈的殿嗎？這聖靈是從神而來，住在你們裏頭的，並且你們不是自己的人。第20節，因為你們是重價買來的，所以要在你們的身子上榮耀神。經文讀畢，恭請朱牧師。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我哋都繼續去睇哥林多前書啦。我哋知道咧，即係保羅點解寫呢封信，係因為保羅要回應佢哋嘅問題嘛。佢哋有好多嘅問題。嗱，呢啲問題之所以出現咧，其實就好多時就係因為佢哋帶住一啲咧世俗嘅思想去理解耶穌嘅教導啊嘛。即係好似分黨分派咁樣，佢攞咗一啲好世俗嘅諗法，當其時嗰啲哲學思想。又或者一啲咧商業嗰啲人嘅諗法，所以令到佢哋咧會分黨分派，導致一啲問題出現。另外有啲問題咧係因為佢哋對保羅嘅教導有錯誤嘅理解啊。保羅講咗啲嘢，但係佢哋聽唔明，或者佢哋聽錯咗，或者又刻意咁樣去理解錯。好似上次咁講啦，上次保羅教佢哋話俾佢哋知道啊，如果嗰啲咧犯咗罪但係唔願意去悔改嗰啲人，佢哋要懲罰佢。咁啊，呢班哥林多信徒就以為哇，保羅講係咪要趕佢哋走啊？以後唔見佢哋啊，同佢哋絕交啊咁樣。咁所以保羅喺上次我講到嘅時候咧，保羅解釋翻啊，唔係咁嘅意思，唔係話同佢哋絕交啊，因為咧如果同佢哋絕交，幫唔到佢哋噶嘛。係要懲罰佢哋，但係唔係呢種，而係話咧，上次係講啦，佢唔俾佢哋侍奉，唔俾佢哋領受主餐，讓佢哋喺呢個群體裏邊咧，嗰個影響力減低啊。因為佢哋犯咗罪嘛，但係佢哋唔願意悔改嘛，所以保羅嘅做法就係將佢哋嘅影響力減低，但係唔係話唔同佢哋接觸，仲要同佢哋傾偈嘅，係希望咧去挽回翻佢哋。所以今次都係啦。今次哥林多信徒咧對保羅所講嘅教導有啲誤會，有啲錯誤嘅理解，再加上佢哋受咗嗰陣時嗰啲希羅文化影響啦，嗰啲哲學嘅影響，導致佢哋產生咗其他嘅問題。所以今次咧，保羅又要去回答咯。所以基本上咧，即係呢個哥林多前書係一個咧係答問書嚟嘅，有啲問題跟住佢去回應翻。今次保羅嘅回應方式有啲特別嘅，保羅今次係咧
先引用咗佢曾經講過嘅説話，一啲被人誤解嘅説話，然後再澄清、再補充，等呢，即係嗰啲信徒呢，去更加去明白。所以我哋今日先睇第12節嗰節先。保羅話：凡事我都可行，但不都有益處；凡事我都可行，但無論哪一件，我總不受他的轄制。嗱，你見到咧，我喺呢句説話金句裏邊咧，就加咗開山引號，就等大家知道有啲分別啦。嗱，嗰句凡事我都可行咧，就係以前保羅曾經講過嘅，係俾佢哋誤解咗。嗱，所以見到呢度出現咗兩次。而冇開山引號嗰啲説話咧，就係保羅喺今次裏邊去補充啦，去澄清一下。我哋唔係好知道咧，究竟係咧保羅幾時講過呢句凡事我都可行啦？呢句説話唔知佢幾時講過。但係我哋咧估計呢句説話一定係喺一段説話內容裏邊嘅其中一句嘅。凡事我都可行。必定係有原因先講啊！保羅唔會話冇原因突然間講一句説話，因為呢句説話唔係永恆真理喎。我哋要知喎，呢句説話唔係永恆真理。如果呢句説話係真理，係一個吩咐，係一個必須要遵守，或者係我哋一定要做，係上帝旨意，咁就弊噶啦。你諗下，凡事我都可行喎。你諗下，如果單係呢句嘅話咧，即係話我做乜都得喎。你話幾嚴重啊？有咩由我哋話晒事咁樣？你諗下，保羅點會講呢啲嘢咧？呢個唔係保羅一直嘅教導，保羅一直教我哋點啊？我哋係要遵守耶穌嘅吩咐嘛？我哋應該係聽耶穌嘅話啊嘛？所以保羅又點會喺度教話俾佢知？原來我哋可以自己話晒事噶，唔使聽耶穌講噶，我哋自己話晒事就得噶啦。一定唔係咁嘅，即係稍微我哋客觀啲、理性啲去諗咧，就知道啦。呢句說話，保羅咁講，一定係有啲條件性嘅，一定係有啲限制嘅，唔會話一句話咧無限嘅。或者我哋例如可以諗下啦，有機會係可能咁講，即係我哋重組一下咧，即係保羅當其時講嘢嘅內容啦。有可能咁講啊，保羅可能會咁樣話：只要喺唔違反耶穌嘅教導之下，我哋咧就可以凡事都可行啦。又或者咁樣，或者可能咁樣講啊。嗱，我哋首先聽咗耶穌嘅吩咐先，睇下耶穌喺聖經裏邊有冇講。嗱，如果耶穌冇特別嘅吩咐指示咧，咁其實我哋凡事都可行啦。嗱，有機會係咁樣講嘅，有啲條件性限制又唔會話就係單一句説話咁啊，凡事我都可行啊咁樣，即係保羅唔會咁講噶。耶穌的確係俾咗好多自由度我哋噶，即係耶穌創造人，其實就係要俾自由度人嘛。如果唔係咧，耶穌唔使創造人噶，耶穌有天使噶嘛，天使就冇自由意志嘅，天使就係聽神嘅吩咐。但係神創造人咧，係俾咗一個好大嘅自由度人。神唔係希望我哋做啲機械人啊嘛，唔係淨係單單接受指令啊嘛。唔係單單接受指令喎，如果咁啊冇意思啊！即係神唔係想我咁做，所以如果耶穌冇講過嘅嘢咧，其實我哋係咪咩都唔做咧？即係咪淨係做耶穌講嘅嘢？耶穌唔講咧，我哋又唔做咧？即係有時，即係有啲人會咁樣諗噶嘛？即係我以前都曾經有個咁嘅掙扎嘅，即係當我初信耶穌嗰陣時咧，咁啊，個牧師又教我啦，咁樣即係上個禮拜講道個牧師啊，即係佢教我嘢啦。咁我啱啱初信耶穌啊嘛，咁樣佢好多嘢教我。佢話嗱，佢話阿 Chris， 你啊做咩事你都記得係祈禱，要祈禱啊，要求問神嘅心意啊，要多啲祈禱啊。咁我好單純嘅，聽佢咁樣講話，我咩事都祈禱。好啊，好啊，好咩事都祈禱。但係發覺跟住後尾唔掂啊，咩事都祈禱。咁咩都唔使做嘅啫，係我做一個決定，我又要祈禱，我祈幾耐咧？祈幾耐先知耶穌有冇同我講咧？或者我每次做決定之前，我都要攞本聖經出嚟睇下耶穌嘅説話有冇講啊？我仲做得啦咁樣，咁我搞唔掂喎！即係一息間完咗崇拜，我哋食 lunch，去到餐廳度，午餐有 A 至 E，
究竟我食 A 啊定 B 定 C 定 E 咧？你要祈一祈禱先。咁啊好大鑊咁啊，乜都唔使做啦，係嘛？亦都冇自由其實，即係如果你下下都要咁樣去祈禱求問神咧，其實你冇乜自由嘅。所以保羅先會咁樣講，所以保羅先話凡事我都可行啊，係基於咧耶穌俾咗好大嘅自由度我哋，好大噶。我哋好多嘢可以自己決定，自己話事啊！即係你嗱咁樣講又好危險啊！即係如果你就係攞呢句話，你可以自己決定，自己話事，唔使祈禱嘅咁樣。咁你就係攞一句翻去咧，哇！咁我唔使祈禱啦咁樣。咁又唔得，你要知道有啲時候你要祈禱，有啲時候唔使。但係總括嚟講咧，你要知道你做決定，你唔應該會違反耶穌嘅教導噶。你要知道，你嘅決定係唔應該違反耶穌嘅教導啊。所以保羅喺度加咗兩個限制，至少有兩個限制俾大家去清晰嘅。第一個限制就係但不都有益處啊。第二個就係但無論哪一件，我總不受他的轄制。嗱，呢句兩句說話好合乎咧耶穌講嘅嘢嘅教導嘅。我先睇第一句啦，但不都有益處，亦即係話我哋每做每個決定每件事，我哋先諗下嗰件事嘅後果，對人有冇影響，對神有冇影響？因為耶穌咁樣教我哋噶嘛，耶穌教我哋咧，我哋要愛神同愛人噶嘛，所以雖然我哋咩都可以做，但我哋諗下做咗嗰件事嘅後果，究竟我哋對人有冇幫助啊？對我哋同神嘅關係有冇幫助啊？我哋諗呢啲啦，有冇益處啦？所以保羅喺度講一句說話，就係提醒我哋個行事為人啊，我哋應該點樣做每個決定嘅時候，要諗起呢件事嘅後果，為我哋所做嘅嘢做好準備。保羅喺度講一句嘢，除咗係一個比較普遍嘅教導，其實咧佢都為咗跟住落嚟嘅教導做一啲嘅預備啦。跟住落嚟，保羅會講咩？保羅會處理哥林多教會裏邊一啲淫亂嘅問題啊。淫亂嘅問題就係一啲咧就係放縱自己啊嘛，想點就點啊，凡事都可行啊嘛，佢做乜都得。但係保羅話有啲嘢對人冇益處嘅，淫亂就係啦，冇益處噶，仲會傷害人添，仲會傷害自己啦。所以保羅喺度講定先啦，但不都有益處。第二句啦，保羅話無論哪一件事，我總不受佢嘅轄制。呢個就係都係話俾佢知，如果我哋做嘅事情啊，我哋做嘅決定，我哋做嘅嘢，係會令到我哋沉溺嘅，令到我哋不能自拔嘅，令到我哋失去自我嘅，我哋嗰啲事就唔應該做啦。我哋好自由嘅，其實我哋做好多嘢得，耶穌俾咗好大自由我哋，但我哋要諗下啦，嗰啲事會唔會令到我哋失去自由咧？我哋反而做咗嗰件事，令到我哋有更多嘅限制，咁嗰啲事係咪唔應該做咧？即係例如打機煲劇唔瞓覺嗰啲，嗱，呢啲對人冇影響噶，即係話我冇影響人噶，我就今晚唔瞓覺啦，諗住煲晒成出劇佢啊，即係8集8個鐘啫，咁樣成晚啦，好快一晚搞掂晒，對人冇影響噶，但係咧影響咗自己喎。你被佢轄制咗，你停唔到嘛，即係嗰啲劇集係咁噶嘛，一集去到最後尾一定係引你去睇下一集噶嘛，一定係吸引你噶。如果你被嗰啲限制咗，咁你咪冇得瞓覺咯，係嘛？所以唔應該被嗰啲嘢去轄制你啊！我哋要諗下，你做嗰件事會唔會受到佢轄制啊？如果你夠堅定嘅，冇受制嘅，咪 OK 咯。但係如果你唔係喎，你做下發覺哇，係啦，不能控制自我啦，係啦，由夜晚去煲劇，煲到天光啦，咁樣，咁咪唔掂咯，係咪？不過咁講都係為咗下邊嘅說話去做好預備啊，因為淫亂都係一個沉溺嘅行為嚟嘅，係會令人不能自拔嘅，會沉溺喺一個色情嘅世界裏邊嘅。保羅係要提到哥林多教會裏邊有啲信徒就係與娼妓聯合呢個問題啦。哥林多呢個城市係出咗名嘅，係有好多娼妓喺裏邊嘅，所以咧喺當地做信徒嘅人咧，
其實好容易受到誘惑嘅喎，好容易受唔住引誘去沉溺喺淫亂之中。所以保羅要提佢哋啦，呢啲事冇益嘅，呢啲事係會令到佢哋受到限制嘅。咁啊，保羅喺度澄清咗佢曾經講過嘅第一句說話，凡事我都可行。然後咧，保羅繼續去澄清啦，就係第二句，佢曾經講過，亦都俾人誤解嘅，就係第13節嘅上半節呢句說話：食物是為肚腹，肚腹是為食物，但神要叫這兩樣都廢壞。嗱，呢句說話咧就係保羅曾經講過噶啦，但係又係俾嗰班哥林多信徒咧誤解，甚至話咧可以講咧係濫用咗一句說話。即係我哋估計啦，我哋又去諗下，保羅點解會講一句說話？唔會冇原因噶嘛？保羅講一句說話好可能咧就針對當其時咧摩西律法裏邊有關食物嗰啲條例啦。因為喺摩西律法裏邊咧有講過，即係以色列人應該食啲乜唔食啲乜。因為佢將一啲食物分為潔淨嘅，潔淨嘅就可以食，唔潔淨嘅咧就唔可以食。但係要留意喎，呢啲摩西律法有關食物嘅條例咧，只限於以色列人嘅啫，係佢哋先會遵守噶。所以咧，而家哥林多人啊嘛，一班外邦人啊嘛，其實已經唔受於限制啦。其實喺使徒行傳已經講過啦，佢哋已經唔受於限制嘅，佢唔需要遵守。喺呢個咁嘅背景之下，保羅先會咁樣講，佢話食物只係為咗維持我哋嘅生命啫，令我哋有營養嘅啫，有營養嗰啲就食得噶啦咁樣。其實食咩都冇所謂噶啦，所以保羅先會咁講嘛。而且保羅話神會叫兩者都廢去啊。咩叫兩者都廢去？係講緊將來當我哋去到永生有永恆生命嘅時候咧，就冇用噶啦，呢啲唔使食嘢噶啦，係嘛？喺永恆生命應該話你可以食嘢嘅，應該可以食嘢，但係你唔會因為唔食嘢而死啊嘛，因為你已經有永恆生命啊嘛，你身體唔會受影響。因為我諗起耶穌都有食嘢嘅，耶穌即係復活咗之後都同啲門徒一齊食燒魚嘅，係可以食嘢。應該話嗰陣時咧，哇，可能仲正，食極都唔肥嘅應該嚇，仲好食啊嗰陣時啲嘢嚇，你可以期待下呢個狀況。但係總的嚟講咧，保羅就要講，我哋唔需要用食物嚟維持佢生命。嗱，呢句説話應該係咁嘅意思啦。但係嗰班哥林多信徒咧就誤解咗啦，或者叫做咧，我覺得佢甚至係濫用嘅。佢錯誤將食物同肚腹呢兩樣嘢去轉移去另外嗰兩樣嘢度，就係轉移到去咧去淫亂同埋身體。佢嘅即係個邏輯思想就係咁樣。既然食物只係為咗滿足身體上嗰種食慾嘅需要啦，咁同樣道理啦，與娼妓發生性關係咧，其實都係只不過係滿足喺身體一啲情慾嘅需要啫。即係佢咁樣理解就係食嘢同埋淫亂都係一啲生理嘅需要，所以應該要被滿足噶，所以同屬靈係冇關係噶。係唔需要考慮屬靈，亦都唔需要考慮道德噶，因為食嘢唔需要考慮有咩道德嘅限制噶，所以佢覺得淫亂都唔需要考慮呢啲嘢啦。同樣啦，神都會叫呢兩者廢去嘅，因為喺第時喺天堂裏邊咧，再唔需要咧去滿足嗰種情慾嘅需要嘛，係一下先要啫嘛。所以佢哥林多信徒就覺得濫交冇問題啦。與娼妓去聯合冇問題啦，冇所謂啦。呢個就係當其時嗰啲哥林多信徒嘅諗法啦。再加上佢哋點諗啊？佢哋有受希臘嘅哲學影響嘛？佢哋覺得最後個身體都係衰殘噶嘛，會毀壞噶嘛，個身體冇用噶嘛。咁趁佢冇用之前，咪享受咗佢先咯。個身體亦都唔會影響佢嘅靈魂嘛，佢靈性仍然可以聖潔噶。佢靈魂仍然可以係得到保存嘅，呢個就係佢哋嘅諗法啊嘛。佢將靈魂同肉身去分割啊嘛。但好明顯呢啲諗法係有問題嘅，所以保羅先要解釋。所以保羅喺第13節嘅下半節同埋第14節嗰度，佢咁樣講啦。佢話：身子不是為淫亂，乃是為主，主也是為身子。並且神已經叫主復活，
也要用自己嘅能力叫我們復活。保羅喺度要澄清一樣嘢，就係話身體係好重要嘅。身體唔係淨係為咗滿足嗰啲食慾啊、情慾嘅需要，我哋嘅身體係主耶穌賜俾我哋嘅，所以我哋要好好珍惜佢，唔可以咧被淫亂去玷污佢嘅。因為主耶穌咧曾經降世為人，主耶穌曾經嚟到世上啊嘛，主耶穌曾經擁有同我哋一樣嘅身體嘅，所以身體重要咯。如果唔重要嘅話，主耶穌使乜要去取個肉身啫？係咪？更加重要嘅係咧，我哋被主耶穌拯救咗啦。主耶穌話我哋犧牲咗。主耶穌嘅拯救咧，唔係單單靈魂嘅拯救啊！即係我哋要弟兄姊妹要好清楚嘅嘢。主耶穌唔係淨係拯救我哋靈魂，係拯救我哋全個人，連肉身、連身體都被神去拯救。所以無論我哋嘅身體係將來嗰個永恆嘅身體又好，定係而家呢個會衰殘嘅身體都好，都係耶穌所拯救嘅，都係耶穌付咗好大嘅代價去換翻嚟嘅。所以無論係點都好，我咪要珍惜我哋嘅身體咯。吓，耶穌付咗好大嘅代價嘅，呢個係。然後喺第15至18節，保羅再繼續去詳細去解釋點解我哋唔可以淫亂啦。因為咁講啊，豈不知你們嘅身體是基督嘅肢體嗎？我可以將基督嘅肢體作為娼妓嘅肢體嗎？斷乎不可。豈不知與娼妓聯合的，便是與他成為一體嗎？因為主說二人要成為一體，但與主聯合的，便是與主成為一靈。你們要逃避淫行，人所犯的無論什麼罪都在身子以外，唯有行人的是得罪自己嘅身子。保羅喺度有3個原因去解釋。第一個就係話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嘅身體已經唔同咗啦。我哋嘅身體咧成為咗耶穌嘅肢體，就係耶穌嘅一部分。我哋身體咧屬於耶穌噶，所以我哋點可能咧去玷污耶穌嘅身體咧？係嘛？而家唔係玷污你嘅身體，而家講緊玷污耶穌嘅身體。我哋點可以將耶穌嘅身體同娼妓嘅身體咧去二合為一，聯繫一齊咧？呢個係唔得噶。保羅第一個原因解釋。第二個就係話身體要合二為一嘅話咧，就必定係要一對一嘅關係。呢個係一對一嘅，所以保羅喺度講嘛，二人要成為一體啊嘛。呢個講緊咧婚姻關係啊嘛。喺創世紀神已經講咗啦，已經訂立咗呢個婚姻嘅制度啊。呢個制度係一男一女，一對一嘅，唔會有第三者噶。所以與娼妓聯合就會破壞咗呢個關係啦。多咗個啊嘛，或者多咗幾個啊嘛，娼妓。同樣啦，喺聖靈係住喺我哋身體裏邊嘛，聖靈住喺我哋裏邊，我哋同聖靈嘅聯合都係一對一噶嘛。所以如果我哋同聖靈有聯合，我哋身體又同娼妓聯合嘅話咧，就會破壞咗神所訂立嘅制度，亦都破壞咗神同神嘅關係啊。第三個原因，淫亂係得罪我哋嘅身體。嗱，保羅呢度咧有個講法咧，我哋要去解釋下嘅。咩叫做咧？人所犯嘅無論什麼罪啊，都係身子以外，唯有行淫嘅先係得罪我哋嘅身體咧。係咩？呢個係點解呢句說話？其實就咁睇落好似唔係咁解嘅，即係唔係咁嘅。因為好多罪都同我哋身體有關嘅，其實，例如殺人咧一定係傷害人哋身體啦。你吸毒一定傷害自己身體啦。嗱，你飲醉酒又係會傷害自己嘅身體啦。嗱，呢啲都係會影響我哋身體。但係點解保羅會就係話咧，唯有行淫係唔同啲咧？係唯有行淫先係喺身子以內係得罪身體，係其他咧係身子以外咧？因為淫亂代表一樣嘢，代表我哋濫用咗係身體一個部位，一個非常特別而且非常私隱嘅部位。而呢個部位咧，應該淨係同我哋最親密嘅另一半咧去感受同埋分享嘅。
呢個係特殊嘅。所以神咧將呢個性關係係限定咗咧喺婚姻裏邊嘅，係人同人之間最親密嘅接觸同埋溝通啊！呢個係人同人之間最親密、最特別嘅溝通嘅方式。所以呢個咧唔係生理嘅需要啊，唔係單單生理嘅需要啊，呢個係身心靈嘅結合啊，一男一女嘅身心靈嘅結合，只有佢哋先會咁做嘅。只有婚姻裏邊，佢哋已經係佢哋最獨有嘅一個溝通嘅方式。所以保羅先會咁樣講，佢話唯有行淫啊，先係得罪自己嘅身體。所以保羅係要指出呢個淫亂，呢個罪係同其他罪咧係有好大嘅分別，一個根本嘅分別就喺呢度啦。對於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保羅提供咗一個方法，就只有一個方法，就係逃避啦。所以第18節，保羅咁講：你哋只有逃避嘅啫。你冇辦法咧，我哋唔應該同埋咧同啲淫亂咧去正面衝突嘅，冇噶。即係話叫我哋要小心啲啊，唔好跌入嗰啲去陷阱，唔好跌入嗰啲引誘嗰度啊，嗰啲試探嗰度啊。因為我哋係冇辦法咧去即係正面去勝過呢啲試探噶。即係我哋舉個例，有冇理由喺街嗰度你見到個娼妓咧，你仲要走埋去啊嘛？冇理由噶嘛。如果你辨識到佢係娼妓，你冇理由走埋去啦。你亦都冇理由一個人走埋去走去同佢傾偈噶嘛，係咪？係嘛？你好容易會受到誘惑噶、引誘噶。即係特別我哋荃灣咧，有啲街道咧，其實都品流幾複雜噶，我覺得真係即係應該唔係我偏見啦，即係我覺得我啲特別喺入夜嘅時候咧，我覺得都幾驚一個人去行埋嗰啲地方，因為唔會去嘅，即係或者行過都可能咧耷低頭咁望自己手機咁樣喺度衝過去算啦。大家要小心啊！真係嚇。特別係弟兄，有啲弟兄咧就滿腔熱誠嘅，有啲咧好有使命感嘅，但係咧好有使命感咧，但係又冇乜智慧嗰啲，又做啲傻事嘅，就係點咧？佢見到咧街上面咧有啲娼妓，覺得佢哋好可憐啦，妓女咁樣，好想同佢哋要需要福音咁樣，想話同佢哋講嘢，好危險嘅啲，千祈唔好做啊，弟兄，千祈唔好嚇。妓女的確需要福音，但係唔需要你，係。呢啲嘢留翻啲姊妹做得噶啦，記住係啦，千祈唔好咁樣咧。荃灣係有呢個問題嘅，我覺得。雖然保羅喺度咁樣講，主要係處理娼妓嘅問題，但係咧保羅所提供呢個方法啊，即係逃避淫行咧，其實係可以適用於一切嘅淫亂嘅問題嘅。所以對於無論已經結咗婚嘅弟兄姊妹，或者拍緊拖，或者單身都好，其實我哋都要需要留意一樣嘢，留意男同女之間嘅相處啲界線啊！呢個係幫助自己，避免你跌入一啲試探裏邊，同時你都幫咗人噶，因為淫亂咧一定係兩個人噶，唔係自己嘅問題噶。你除咗小心自己，你話小心嘅話，你都係幫咗人，係啦，幫助咗其他人噶。所以男女相處之道咧，其實係兩個人嘅問題，雙方嘅責任嘅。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克制下自己嘅情慾啦。就好似保羅所講嘅，要話凡事我都可行，但無論哪一件，我總不受他的轄制啊嘛。千祈唔好俾內心嗰種咧，即係情慾、私慾去控制咗自己咧，去干犯咗唔同嘅淫亂行為。保羅喺度最後佢將個教導由負面轉為正面，由一個負面嘅問題咧轉為正面，由處理呢個咧即係淫亂嘅問題轉為呢一個咧見證榮耀神嘅吩咐。所以喺第19至第18節咁講啦，佢話：豈不知你們嘅身子就是聖靈嘅殿嗎？這聖靈是從神而來，住在你們裏頭。並且你們不是自己的人，因為你們是重價買來的，所以要在你們嘅身子上榮耀神。我哋嘅身體係聖靈嘅殿，所以要保持聖潔。我哋嘅身體唔係單單就係屬於我哋自己，仲係屬於耶穌嘅。所以我哋凡事都可行，但係如果有啲事咧令到我哋身體受損害，就唔好做啦，因為呢個係聖靈嘅殿啊。我哋身體係敬拜神嘅地方嘛，
殿嚟噶嘛，係敬拜神嘅地方啊！呢度亦都話俾你知道咧，我哋敬拜神咧係冇地方限制嘅，因為我哋就係個點啊，所以我哋去到邊，我哋都可以敬拜啦，唔受限制。而且我哋咧可以用我哋身體咧所有嘅部分去敬拜神啊！我哋會唱歌啦，我哋會拍手啦，甚至我哋會屈膝啦、跪喺度敬拜神啦，都可以，唔同形式都可以做咯。所以咪因為我哋係聖靈嘅點啊，唔止外在啊，裏邊都係我哋內心都要不斷咁去敬拜神。我哋自己喺唔同嘅環境，你工作上啊，你好辛苦，你心裏邊都可以敬拜啊嘛。你心裏邊去唱詩歌去敬拜神，讓你喺唔同嘅環境咧都可以享受同神一齊啊嘛。除咗敬拜，我哋身體咧仲要去榮耀神。我呢度講啊，身體點樣榮耀神咧？啊，係咪一定要靚仔靚女先得咧？係咪靚仔靚女先榮耀到啊？即係嗰啲唔好睇嗰啲咧就唔夠榮耀啦咁樣，所以個個都要咧去整容咧，咁唔係咁講啦。呢個講咧係我哋榮耀神嘅方式係話，我哋要愛惜自己身體啊。嗱，人當然會病啦，我哋無可避免；人當然會衰殘啦、衰老啦，但係唔代表我哋唔使愛惜自己身體喎。唔會話咧，喂，反正個身體最後老咗咧都會巢皮啦，咁樣我哋又唔理佢啦，咁樣唔係喎，我哋都要愛惜身體。我哋通過愛惜我哋自己身體，我哋嘅神咧就得到榮耀啦。因為我哋身體係咩啊？係耶穌重價買翻嚟噶嘛，係耶穌重價買翻嚟嘅。所以如果我哋愛惜身體嘅話，即係代表咧我哋珍惜耶穌嘅救恩啦。我哋珍惜呢個救恩。相反啦，如果唔係咯，如果我哋唔愛惜身體嘅話，即係話我哋對於耶穌拯救我哋呢件事係唔珍惜嘅，係唔重要嘅。耶穌為我哋流咗好多寶血去拯救我哋，但我哋唔珍惜我哋自己身體咧，即係話耶穌咧白白流血噶咯，浪費晒咧即係耶穌嘅心血咯。耶穌付上極重嘅代價去拯救我哋每一個噶嘛，係令我哋呢個身體變得不一樣噶嘛。即係雖然我哋未有一個復活嘅身體，但係現階段呢個身體已經唔再一樣啦嘛，已經唔係一個罪嘅身體啊嘛，係啊咩啊聖靈嘅殿啊嘛。所以我哋要珍惜呢個身體咯，呢個係聖靈嘅殿嚟嘅。即係好似我個仔咁樣，我仔咧佢有運動衫啦，有運動鞋啦咁樣，咁啊佢學校咧就係呢啲全部都白色嘅喎，咁啊，所以次次我老婆咧就一定要擦到好乾淨啊，即係對鞋擦到令立立啊，白雪雪。出門口嗰陣時咧就好靚噶啦，次次翻嚟嗰陣時咧，為咗咩一點點黑點嘅件衫，即係食飯啲豉油漬啊咁樣，對鞋又係黑麻麻咁樣。問佢話唔知啊，啲同學都要踩我對鞋喎，啲同學又係咁嘅，唔知點解咧，見佢對鞋咧咁靚啊！踩佢喎，即係污糟邋遢嘅。至翻嚟我老婆就好激氣啦，好搞錯啊，整到咁樣噶。所以對於我嚟講，我放棄咗呢件事，我唔會再執着啦。你反正都污糟噶啦，我都唔理噶，我唔會幫佢抹噶嗰啲嘢。係我老婆先有咁嘅心機嘅，再繼續咧喺度擦，我話維持嗰唔夠嗰10分鐘啊，可能唔知有1個鐘咁樣，翻嚟又已經黑晒啦。我唔嘥心機嘅，所以我哋要愛惜我哋嘅身體啦，即係，因為唔係你嘥晒耶穌嘅心機啊，知唔知啊？唔好令耶穌對我哋失望啊嘛，唔好即係如果耶穌好似我咁啊大禍啦，即係放棄啦，唔搞啦，由你死咁樣，唔應該咁樣我哋。所以最基本我哋唔應該傷害自己身體，最基本啦，即係愛惜你可能唔知點做，但係你唔好傷害自己。有啲人咧喺心情唔好嘅時候咧，特別中意作踐自己噶嘛，即係心情不佳就唔食飯唔瞓覺啊，呢啲咧我哋唔應該做噶，唔應該傷害自己喎。另一方面啦，相反嘅有啲過度享樂嘅有啲，即係點啊？
過度享樂就係咧係咁玩咯，係咁享受用自己身體咯，係咁食嘢啊！哇正啊，嗰啲嘢好好食啊，係咁啊！其實呢個係另一類型嘅傷害身體噶嘛，啲暴飲暴食嗰啲，即係我哋香港人最中意食咩放題自助餐噶嘛嚇，食到盡噶嘛，一定要係即係你幾飽都好都要繼續食噶嘛，因為你食嘢真係唔係為肚腹嗰陣時，你食嘢就係諗一樣嘢，價錢我翻唔翻到本先？我而家俾咗600蚊嚟，我一定要食翻1200蚊走㗎，如果唔係咧，我蝕咗。啊，你食放題啊，食自助餐先會咁諗喎。你平時食個 A 餐 B 餐唔會咁諗喎。你俾60蚊食個 A 餐咪 A 餐咯。你唔好話唔得，你要同個司機講，我加飯，有冇免費加飯？加水，食夠本，唔知係食即係食自助餐咧，食放題一定會咁樣諗喎。我哋唔係享受喎，你係即係計嘢嘅啫，真係我哋應該要享受噶嘛。但係咧食自助餐都係享受啊，你即係多啲嘢揀啫。其實個自助餐嘅目的係等大家同啲朋友去食，唔使爭啊嘛嚇。我哋有時同啲朋友點解中意去食放題咧？就係或者食啲自助餐就係咁，唔使爭啊，唔使諗啊，你中意嗌你嘅，我中意嗌我嘅，係啦，唔使話哇我中意食呢樣，你又中意食嗰樣，跟住大家坐唔埋食唔到嘢，係咁啫嘛。你唔係俾你去計下，我俾咗300蚊，我要食翻600蚊嘅嘢，唔係咁噶呢啲啊。所以保羅話：我哋要喺身體上榮耀神，所以我哋身體要成為見證，係讓人哋認識神嘛。通過我哋身體咧，讓人哋去相信耶穌嘛。俾啲圖你睇下啦。啊，呢兩個人有呢幾個人啦，你覺得邊個可以榮耀到神啊？你睇下邊個人覺得佢係信耶穌信得好嘅啊？咪咯，你冇人信耶穌信到咁嘅烏眉瞌睡嘅咩？你點榮耀神？你點同人講話你信耶穌啦？你瞌晒眼瞓嘅，你叫人哋好似吸毒咁樣，你信耶穌啦咁樣點唔得噶？啊，當然我又要補充下嘅，我哋都有好多方法去榮耀神嘅嚇。我哋都有好多方法咧去做見證嘅，但係我哋今日咧藉住今集經文咧，你要大家去反省一下，我哋有冇愛惜自己嘅身體咧？我哋能唔能夠用我哋嘅身體去榮耀神咧？用我嘅身體。近排我有個好深嘅體驗嘅，有個好深嘅體會。因為話說咧，之前咧9樓嗰個康健中心咧，佢咪有個推廣嘅咩慢性疾病嗰個共治計劃嘅咁我幾有興趣啦，咁我走去入會啦咁啊就會填啲個人資料俾嗰個姑娘護士啊嘛，咪寫啦係寫完之後咧，佢真係好留心睇我啲資料喎，真係望佢話：誒阿先生啊，你係做教會㗎？我話你係牧師嚟，我話係啊係啊。既然佢講到個話題咧，我諗住藉住個機會啦，睇下佢咧可唔可以即係一齊翻教會啊？有冇翻教會啊？好近啫喎，你喺樓上啫喎。不過咁佢好專業嘅，咁佢幫我度高磅重啦、量血壓啦。咁啊做完呢啲數據之後，佢啊講好擔心嘅樣，阿牧師你超重喎，牧師你血壓高咗啲喎，牧師你要留意下你嘅健康啊，牧師你平時食啲咩㗎？你減下肥好喎，咁樣佢不斷咁講啊，牧師前牧師後啊，我心諗姑娘小姐，我姓朱嘅，你叫翻我朱生得噶啦，你唔使叫我牧師噶啦，其實嗰下唔使咁樣講嘅，咁樣我突然之間覺得好明白呢句嘢講咩，用身體榮耀神啊嘛，突然間話如果好似失咗見證咁樣，做得好唔好咁樣？但我少少啫，阿姑娘我少少超重啫，咁啊我做到嘅，我即刻嗰刻我同佢立住我得嘅，你講啊，你要我點做啊？食啲咩？佢話食啲咩好啊？減肥啊？做啲咩運動？我做，真係做噶嘛？我真係會做嘅，真係我有做噶，真係我都覺得自己呢排都好咗啲噶，真係啊，真係所以大家要愛惜自己身體啫，如果唔係，你去到依環境就好尷尬嘅，真係搞我都唔敢再落去9樓嘅，真係。所以我哋要愛惜自己身體，要聽耶穌嘅吩咐，喺我哋嘅身體度榮耀神。我哋身體聖靈嘅殿，我哋一同去祈禱。
主耶穌，我感謝你，感謝你嘅拯救，你用你嘅身體，用你嘅寶血去拯救我哋，換嚟我哋不一樣嘅身體。但願我哋呢都係從今日開始去反省自己，去立志去好好愛惜我哋身體，讓我哋嘅身體呢成為一個榮耀神嘅工具，因為呢個係聖靈嘅殿，係你所重價所買翻嚟嘅。求主幫助我哋，以上禱告奉耶穌名求。